包好靚喎，過年咩好睇啊？就邊啲包好睇嘛？價錢又好睇係咪？咁貴，我冇買係又唔係適合我。中意有乜所謂啊？啲袋單獨去攞出嚟㗎。中意都係有錢買啲嘅，你係去做工有2蚊紙嘅咩？係咪同啊喎？我咪有收入㗎，我攞佢做咩啊？我大肚婆揾啲咁靚包呢啊！款係㗎啦，係有機會咩？幾錢咧？我睇吧，你幫我揀揀先隻咯，3隻先好睇啊！我又冇買鞋。為咩你買啊？你幫我揀揀咪得咩？個個眼翻嚟，後紋嘅都好睇，幾隻好睇啊？幾隻真好睇咯！白蛋呢個嗬，整又問一般人嘛介意到啊？係冇揀，呢包咁貴，好貴啊！蠻貴啊佢。呀，弟弟，你要拿獎狀啦？有3張那麼多啊！哇，弟弟你怎麼這麼棒啊？哇，我生的兒子就是棒，每次都拿那麼多獎狀，是不是啊？繼續努力哈！你看你領了那麼多，我去給嬸嬸看一下。來給嬸嬸看一下。呀！哇，呢啲很棒啊！呢啲。放書包啊，書包好扔啊。哦，哦，是啊，這個細胞係好重啊。哎呀，全部二等獎喎，好靚啊啲喎，啲喎。係喎，你啲呢？我啲咩啊？麻油啊，你啲咪有啦？麻油啊。我啲語文2等獎，數學又2等獎喎，總分又2等獎喎。我啲係有啲天分喎，我從來冇使理過佢自己自覺人哋專業啊。你睇我啲咯，這學期都攞幾張獎狀回來。拿滿牆啊，聽嘅牆拿滿的，係有啲頭痛嘅，冇地方拿的，到時我拿回房間的。咪，我房間拿滿咧，到時拿呢去你房間，你咪有意見吧？我哋啲人咪攞到獎狀得噶嚇，拿放你房間又好啊。阿嫂，到時你仔咯，睇到佢哥哥拿咁多獎狀咯，咁多獎狀咯，可以鼓勵下佢，係咪咯？去激勵下佢，勤力讀書咪有獎狀攞啦，係咪咯？係咪？我聽阿媽講嘅，好似你啲2科就考到20幾分喎，夠起身喎。我仔你眼做事件啊嘛，只做到20幾蚊啊！我佢班考過咁低嘅分，考咁少分㗎。阿嫂，我啲人仔啊，佢貪尿啲未有定性，跟幾個學期我真係放上輔導課嚟㗎。唔係，你啲同我啲啊係差歲嘅喎，係差1年級嘅喎，成績差咁遠㗎。咩啊？不過呢又話細有咁多啊，讀書嘅嘢係講天分㗎。咪係即係人都好似我啲咁自覺做專業噶，讀到書嘅人呢，你馬細點理佢，佢都讀到噶。一嘛讀到個，你放佢輔導班廿咪有用噶，嘥錢噶，知道冇啦？你學到幾多耐就冇能力，你要去上輔導班睇考好啫嘛咯。你睇你啲啦，去學校讀咁多年書啊，日日都去請家姐。佢嗰啲5歲啊嘛，得佢嗰5歲喎，老師又有你和屋家教啊，隨間教都教啲動作噶啦，咪得去請家姐啊，先得噶啦。咁馬心讀書嘅呢，和屋企又撩手雞，馬西去浪費嗰啲輔導班嗰啲錢啊，實在冇得啊，我仔教佢啊，你平時買啲嘢俾我仔食就得咧。係啊，嫂啊，你仔叻啊，你仔讀書叻啊，嗰學，咁以後扭去報效國家，為社會做貢獻。我仔讀書冇叻，扭去成本得下得你個健康，得你個我冇強求咁多。我聽你講，我回去準備上班咧。